歡迎收睇今集 Vlog My。嚟到呢一個立春之後，即係咩啊？即係新年嚟啦，差唔多。所以呢，我哋就要去年宵啦。因為呢，其實我哋咁講啦，應該英國咧全年都有唔少大大小小嘅香港人年宵啦。咁但係新年年宵呢一個呢，我哋真係每年必去，係我哋傳統嚟嘅。變咗係即係呢個移民潮之後嘅香港人嚟到英國嘅一個傳統啊，就係年宵。所以就今年馬年呢，就越嚟越大啦啲規模，即係其實咧呢個月呢，2月呢，前後都已經有好多嘅唔同嘅年宵出現咗啦，喺全國。係啊，咁所以我哋今年呢，就率先去呢一個倫敦嘅，規模都好大啊，後面已經排晒隊啦，真係。據講好似話超過90檔，今年係對於香港人嚟講都幾特別嘅一年啦，幾重要幾關鍵一年啦，所以睇下今年佢哋有咩願望先。我想話，因為咧我哋有預先買到飛，咁所以咧就唔使排隊啦。但係如果要喺walk in 入嚟嘅話，要3房啦，同埋真係要排長龍啦。今年咧其實係第一年喺 Woolwich 嘅呢個 Arsenal 呢度搞嘅，所以咧都有一個新鮮感嘅。係啊，第一次嚟呢一個位，好多人。呢個咩嚟嘅？呢個馬嚟嘅喎。係啊，到工程。越擺越大喎，其實 actually 係咯，同埋今次個場好舒服，係啦，好乾淨企理，同埋都真係越嚟越多人 as well 咯，即係你見到個市集嘅氣氛啊、人流啊，同埋越嚟越多 mixture of different people 都會認識我哋嘅 culture， 因為我記得第一年擺嘅時候淨係得香港人，同埋個場係細好多。今年變到哇咁大啦，跟住之後又有唔同嘅種族嘅人都了解，咁我覺得幾好。焗茶咁樣咁。啲外國人都幾中意，係啊，同埋我哋可以一包包買，咁佢哋又中意試下咁樣，by function，咁佢見到我哋講下，原來會 mix and match 啲 ingredient 會 achieve 到某啲嘢，咁佢哋都好想知啊 interest in all 咯，係啊。咁你自己咧都喺度5年咯喎，即係。係。今年對香港人嚟講都係好關鍵一年啦，因為喺 IOR 嘅時間第一年開始，你哋咪都開始緊呢個 process？係啊，啱啱報咗啦，啱啱申請咗啦。困難啊？都唔困難喎，其實比我想象中簡單添，即係所有嘅問題都係佢問咩你答咩，你問咩你答咩，係咯，我覺得唔好 over complicated 就得啦，係啦 ，be honest。使唔使申請快證啊？我自己就冇咯，個人係啦，因為我冇咁嘅需要咯。咁我屋企3個人嘅申請都冇嘅。我哋啲花生酥咧，全部都係人手做嘅，係啦。咁我哋用新鮮腰果啦、新鮮花生啦整出嚟嘅。我哋用本地嘅材料，全部都係人手做出嚟，所以就味道就比較香港啲啦，香港啲味道啦。除咗花生酥啊、腰果酥之外，我哋仲有其他手工醬料，都係想將香港嘅味道用英國食材帶嚟英國。咁一定冇香港咁方便㗎啦，喺度揾食材，一來貴啦，二來又冇一啲食材係我想要嘅嘢，所以就比較難啲。但係最後皇天不負有心人，俾我揾到一啲比較接近香港嘅材料。因為今年都已經係你第3年擺年宵市集啦，有冇覺得今年個場係特別大啊？或者係多咗好多唔同國家嘅人嚟參加？今年個場大好多，鬆動好多，對比起上次喺 Angel Station 係大好多，人流都比較多咗 ，local 客都真係比以往嘅上2年都多嘅，係啦。我都見到，起碼多咗1-2成係 local 非常好啦。咁起碼多外國人知道我哋香港年宵啊、香港新年啊，或者我哋香港人嘅品牌啊咁樣咯，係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現象。因為其實今年咧都開始陸續有好多香港人係準備要申請 ILR，你自己係咪都已經係 full 嘅 process 做緊？我將會做 process 係啊，我諗過。係今年年尾到啦，非常之緊張。呢個係我弱項嚟嘅。點解啊？我要考英文試啊嘛，所以我要温下書咯。係事在人為嘅啫，咁盡力啦。我都希望可以 pass 啦。係免費嘅。
好多香港人其實嚟到嗰陣時咧，英文都未必就太大嘅信心去講啦。咁如果呢個情況之下咧，其實我哋呢個 program 咧，主要就係 provide 一個班啦，俾佢哋有機會去練習講嘢同埋聆聽嘅。咁我哋個班入邊咧，主要都係即係 interactive 為主啦。咁會有啲小組討論啊，亦都會有啲小組分組彙報啊，有啲 presentation 嘅方式嘅。普遍嘅弱點應該就係聽同埋講多啲嘅，因為喺香港咧，即係我哋都知道啊，可能寫啊或者閱讀能力啊，香港人會好厲害嘅。咁但係咧，佢哋講嗰方面，因為香港好少機會會有機會講，即係除非你做學生啦。咁但係如果你入咗職場之後，其實比較少機會講到英文嘅，因為呢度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口音啊，或者可能喺香港你都未必有太多機會聽到英文嘅。咁呢個情況之下呢，咁我哋就即係主要會practice 翻佢哋講同埋聽嗰方面會比較多啲咯。3個月嘅課程呢，就應該係 total 50堂咁樣嘅。咁星期1至5每一日就會 spend 2個鐘頭喺個班入邊啦，亦都有1個鐘頭就會做功課咁樣嘅。咁所以呢，每一日你預計可能真係有3個鐘頭都沉浸喺英文嘅環境之中啦，咁所以咧係啦，咁就你都可能即係預計到佢哋嗰個個提升啦，係啦，嗰個會好快嘅。JDD 新產品，蚵仔麵線有冇啲蠔味已經出咗嚟啦？係咪？有喎。哇！睇下先，勁喎呢個蠔。蠔係我嘅最愛，第二最愛。哇！馬年呢個市集雖然落雨，但係咧都估唔到咁多人出席㗎。即係就咁，我哋頭先 serve 都超過啱啱嗰1-2個鐘都，我諗都有200位客人，所以都同上年對比呢，上年喺室外睇落去就好 full，但係今年落雨呢，睇落唔 full，但係啲人嗌完呢，就走去室內裏面逛街啊等啊，所以其實我覺得人流同上年差唔多，甚至希望可以多過上年嘅。我覺得有個好處做得好好，就係佢哋吸引到好多 local 唔同膚色嘅人過嚟，咁俾佢哋感受下我哋嘅華人嘅市集、年宵市集係點嘅樣。咁佢哋亦都係一個好好契機，俾佢試好多佢哋之前未食過嘅嘢。即係你見到真係多咗好多 local。多咗啊！無論係白人、黑人、其他嘅亞洲人，即係印度啊、巴基斯坦嗰啲人，都係多咗嘅。擺咗幾多年市集咧？2022年嘅中秋節開始擺嘅，而家都4年半啦，鯉魚係啦，老嘢嚟㗎啦都，係好鬼攰，資深檔，好鬼攰，啲人越請越多，越請越後生咯，因為我老啦，因為咁係咪好嘅跡象先？好嘅跡象嚟嘅，係嘅，希望佢哋捱得啦，我啲後生係咯，捱得係好事嚟嘅，係。今年亦都對於香港人嚟講一個都幾關鍵嘅一年啦。其實心情一定俾佢影響㗎啦，即係對住啲反口覆舌嘅認真講，反口覆舌或者搬龍門，甚至搬完龍門仲理所當然話個龍門梗係要搬啦咁樣，梗係唔鋸啦。咁我哋不嬲都係重視承諾嘅。如果我哋唔重視承諾，我哋唔會離開香港搬去我哋覺得順手用嘅英國啦。咁 anyways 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嘅執政黨可能佢有好多嘅決策上嘅利害利弊要衡量。咁可能我哋嘅香港人對佢哋關注度嚟講，其實真係唔高嘅，我相信。咁但係就係因為咁，我哋有機會需要有人發起嘅關於我哋香港人爭取權利嘅時候呢，我覺得我哋反而一定要出現咯。如果唔出現，佢直情係唔理我哋添嘅。係。咁亦都但係有另一樣嘢好嘅，就越住就越慣喺英國嘅步速啦。咁亦都開始自己有啲位都好合理地 work-life balance 咗嘅。你見我而家咁忙，其實仲喺度做訪問。係啦 work-life balance， 哇梗係啦，辛苦嘅交俾班細啊嘛先。我呢啲老嘢唞一唞。咁嚟到都5年啦，有冇啲咩新嘅發展會可以透露下？有嘅，咁希望今年會更進一步啦，順利咁。我哋會喺一個位置會開拓我哋嘅一個小天地啦，一個實體店、實體鋪咁樣。馬年願望就係
大家順順利利啦。咁對於身體健康啦、出入平安，呢個最緊要，對所有移英香港人都係。咁對自己嘅新嘅發展就希望順利開業、生意興隆啦。咁同埋希望可以有一班好幫到手嘅同事一齊幫手。因為做飲食真係好攰，其實捱咗4年半呢，我覺得我已經老咗10年。真心，生命健康比金錢更加重要。寧願成本高啲，但係可以出貨快啲，多啲人食到。咁係咯，就係咁樣咯。買咩嚟？買馬來西亞嘅榴蓮啊，好耐冇食過啦。好啦，呢個榴蓮咧已經解凍咗啦。咁我覺得咧，可以喺呢個香港嘅市集、香港嘅年宵度食榴蓮咧，都幾特別啦。呢個咧係一個真係榴蓮打溶佢之後咧，雪翻佢嘅。呢個係比雪糕更加 smooth 嘅榴蓮凍啊！哇，好香啊，真係好香！我哋咧就唔係叫貓山王，我哋淨係嗌呢一個叫做黑刺榴蓮蓉。哇，好香啊！店主就話咧有個叫做酒味酒香咁樣。我唔知道我哋呢個算唔算酒香啦，但係真係幾香咯。香港嘅年宵咧越嚟越 variety 多啊！香港人真係好勁。其實我哋啲 product 咧全部都係馬來西亞過嚟嘅，咁佢哋馬來西亞個果園嗰度做好咗之後咧，先至空運翻過嚟咯。咁我哋主要都係賣啲無添加嘅產品，因為全部都係果肉去做嘅，就冇加奶、冇加糖、冇色素咁樣嘅。覺得今年個年宵氣氛點啊？今年年宵好過上年啦，一年好過一年啦，同埋今年好多人啊，同埋有好多咧 local 都接受咗香港嘅文化咯，我發覺。因為第一年嚟嘅時候咧，有大部分都係香港人，咁今年咧有好多 local 即係外國人啊嗰啲，我哋叫外國人啦，佢都好中意啊，例如吉魚蛋啊、檸檬茶啊嗰啲，佢哋都好中意。榴蓮有冇難度？始終呢啲都要俾啲時間去適應下嘅佢哋。大約我諗0.5% 都冇咯。係啊，但係佢哋會試嘅，佢哋好願意去試嘅。係啊，咁 OK，可能下年佢哋好中意咧。係啊，唔出奇㗎。自己對 IR 有信心？有信心，有信心。冇信心我哋就唔會繼續留喺度啦。啱唔啱先？希望可以同我哋諗嘅一樣咯。因為我哋喺呢度嗰個經濟嗰個貢獻啦，其實都唔細。即係你覺得英國政府都會係啊，尤其是而家嗰個佢哋即係執政黨嗰個情況添啦，我覺得馬年願望就人人平安啦，最緊要。同榴蓮有關嘅。榴蓮啊，同榴蓮有關，係啊係啊，甜甜蜜蜜咯。真係好靚啊！真係好想買。因為真係好靚嘅，嗰啲摩你見到就有想買嘅衝動。同埋團子好靚啊！而家。Yeah, so this is called Nanaka. We're a fruit mochi business and we make all our fruit mochis by hand. Our most popular is our strawberry white bean paste. It's very like a traditional Japanese dessert. But we also have danga and warabi mochi as well to have a little bit of a variety. I'm half Japanese, half Korean. Yeah. My parents are over there selling Korean street food and then I'm over here selling Japanese desserts. Well, for me, I think it's pretty good. Especially now in London, there's a lot of places with Asian food. So I feel very integrated into the part of society. But I love how we have like little communities here and there, like this market where you can meet other people who are also Asian and share food and share experiences together. Well, I wish that we have a shop open right now at King's Cross and I wish for their really lovely growth and maybe we can open a second shop as well. 哇！我哋咧喺日本咧喺松島食過呢一個抹茶團子啊，等我試下呢一度嘅版本先。好 mochi 啊，同埋個綠茶嗰 paste 好香喎。
喺倫敦食到日本嘅團子，同喺日本食團子應該爭好遠，但係都好食嘅，真心。仲食緊粒丸子，但係已經好想買劍巴。估唔到 Chris 會揀咗一個最唔 kimbap 嘅 kimbap 啊！因為咧佢哋屋企人咧係 half Japanese half Korean， 即係一半韓國一半日本啦。咁所以呢一個 kimbap 咧又韓國又日本，因為裏邊係鰻魚嚟噶。試去試。我諗我哋啱去完日本咧，就好有呢個經驗，就試呢個鰻魚。都難得啦，即係喺韓國嘢嗰度咧有一個unagi 鰻魚嘅 kimbap 咁樣，可能係一個最 mix 嘅一個做法。佢鰻魚咧好 firm 啊，佢唔係啲好厚身嘅，但係肉質咧係 firm 啲嘅。配合埋嗰啲青瓜啊、黃瓜啊、黃蘿蔔啦，即係個口感好豐富、好爽。頭先嗦嗦聲咁，幾好味喎！呢個9.9磅9。Yes, the Hong Kong market. Yes, this is our first time. Yeah, I mean it's packed with people. It's pretty good to see, and yes, it's great atmosphere so far. I think people love the street food, especially. I think that Korean food is starting to get more popular as well, due to some movies, K-pop. So yeah, I think it's a great thing. 맛있습니다. My personal wish, I mean, this is my last year of education actually, so just hope that I finish off pretty well. About the world, world peace. 但係咧，現場食呢個豬手都第一次啦，好正喎，好似好 gel 咁啊！哇，好正！如果大家中意食豬手咧，呢個又入味啦，個 texture 又夠啦，又夠彈啦，佢又唔會係溶晒嗰種啊！哇，不得了！其實都有兩個鋪頭啦，點解仲要擺市集咧？因為想都推銷多啲冷凍包呢樣嘢，因為冷凍包其實即係我哋初點解會有冷凍包個 concept 就係英國都好大下，咁所以就想即係唔係淨係住喺倫敦嘅，可能住喺曼城、住喺伯明翰或者住喺Bistro 啊，再遠啲嘅地方都可以即係食到我哋平時喺香港食到嗰個味道。3年，差唔多3年，係啦。So far其實你覺得喺英國倫敦做米線嗰個成唔成功咧？你覺得？其實即係對我哋嚟講未算係成功嘅，因為始終即係仲有好多嘢我哋都係試驗緊啦。咁就亦都未去推廣到呢個即係米線咁好食嘅食物俾好多嘅 local 去認識啦。咁我哋都努力緊去即係推廣多啲呢個食物。第二間鋪 Bankside 嗰邊啦，咁初都係冇乜人，好多人去望我哋嘅 menu， 咁即係好多 local 望我哋嘅 menu， 咁但係都冇話去試咁樣。咁我哋做過幾次嘅 promotion， 跟住之後就即係嘗試去吸引佢哋 menu 嘅設計啊，或者係鋪面嘅設計啊，都係即係盡量去睇下可唔可以吸引到佢哋。咁 so far 而家嗰邊都做咗大概年半。咁都叫做有一班固定嘅 local 客，咁有時佢哋都會，即係我哋都會接到啲 booking 係即係附近寫字樓咁樣會落嚟食嘢咁。馬年願望因為今年係比較特別嘅一年啦，咁就即係好多香港人嚟到呢度都差唔多5年，咁就希望大家都心想事成啦，即係做到想做嘅嘢，係啦，咁就大家身體健康。IR 你係咪差唔多都申請？差唔多係，都係今年。有冇信心或者其實對於政府有啲少懷疑？平常心，即係照正常咁樣去申請，咁睇下到時 O 唔 OK？ 有冇寄望咧？希望成功申請到咯，即係大家成功申請到。新年願望啊！咁希望我哋嘅願望就係5+1嗰度keep 住啦，即係唔好再加辣啦，
係啊，咁最主要係呢一個咯，我哋個心願。會㗎，咁你知我女嗰啲咧嚟呢邊咧，咁佢到時今年佢係 GCSE 啊嘛係，咁跟住嚟緊，如果佢真係考到大學嘅話，如果咁樣嘅話，我哋嗰個學費就哇真係好遠㗎係，唔得咯，都唔知點㗎嗰陣時就真係唔知點算啊！呢個係雞仔餅。撩結糖，挑大隻嘅糯米雞，係啊，你一定要。自己整㗎嘛？全部自己整嘅，唔係廠貨，係屋企整嘅。仲有呢個山竹牛肉。你本身係整開點心嘅？我唔係嚟到英國先整嘅啫。馬年嘅願望，希望 BNO 搞掂，呢個係重點，因為我哋都差唔多啦，今年6月就要。希望順順利利啦。換完成品，為啲咩手作入嚟嘅其實？我話俾我男朋友喺呢度嘅，當呢整到喺着身體會好啦，踩到會開心，跟住諗我。你咧？我都係我話俾我嘅最好嘅女朋友啊！佢知道個名義嘅時候咧，佢覺得開心啲。我個阿婆咧81咯，跟住我想咧睇我哋結婚生仔，全部都睇住又係會開開心心。你男朋友求咗婚啦？仲未啊！我就你噶啦，就你噶啦。我咧我最緊要佢身體健康同埋開心咧，我就開心噶啦，即係嗰係我嘅願望。馬年希望我哋全部人都可以順順利利，要申請啲咩都可以申請到，呢個係非常之咁重要。第4個年宵，開心啊！因為我其實好中意參加香港人啲市集啦，尤其是年宵係有情意結啦，尤其是嚟到英國啦，因為每次喺年宵咧都會係見到好多香港人啦。咁我哋係自己2個嚟英國啫嘛，但係每次喺年宵咧見到好多香港人嘅時候，就真係好似一個family gathering 咁樣。呢份係唔識嘅人啦，但係當大家去問候大家，去講下嚟到英國點啊咁樣，就算係陌生嘅香港人都會覺得好似屋企人一樣。係，呢個係每一年，即係點解每年都會好中意參加年宵，就係我覺得年宵同埋我平時參加啲 local market 係有呢個 difference。因為而家喺呢度 full time 做 hammock 啦，我覺得而家係個人有經驗咗，我覺得好好彩咯，因為認識到好多好好嘅人，咁變咗由4年前好 lost， 唔知道應該下一步點樣做，到而家嚟到 market 嘅時候，我好似好多人都認識嘅，真係好似覺得身邊多咗好多人咯，係多咗好多同伴。我哋咧馬年第1個年宵咧就已經玩到呢度6點鐘收工啦。咁啊，比起我哋，我記得咧，即係第一年嚟到英國生活嘅嗰個年宵咧，就係 Kingston 一個好細嘅啫，得10幾檔嘅啫。但係而家講緊係超過90檔。係啊，規模實在係好大，有一啲嘅檔咧，我哋都未行到埋去，希望下次有機會啦。咁樣咧，我哋就祝大家馬上行運，同埋馬到功成啊！今集 Folk Mic嚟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好多謝你哋又過嚟啊！年年都見到你哋，真係得你哋係即係以我所知啊，見親嘅咧 YouTube 得你哋真係每一年啲香港人嘅盛況你哋先出現。呢個希望我哋先嚟嘅啫，唔係㗎，慘況你哋都出現，或者係一啲唔係開心嘅場面，譬如示威啊，你哋都出現。總之多謝你哋一直記錄香港人嘅生活點滴啦，繼續報導真相，加油 Kiss 同 Will 啦，開多咗啲口。